我同你講個問題，因為呢度咧好多啲嘢飛嚟飛去喺天上邊，明唔明啊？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？我哋好多啲嘣嘣嘣嘣嘣嘣嗰啲嘢飛上。我明白你嘅意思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呢一度咧有好多地方封咗山，深山。你明唔明咩意思啊？你深山有咁好嘅酒店住嘅咩？我而家係翻咗去酒店啦。我啱先嗰度已經係唔得噶啦，而家好卡有卡啦。有啊，佢哋話我加咗啊。你嚟，你又唔離開，你就問下永哥係咪卡嘅？我一般嚟講咧，市區先會有咁好嘅酒店喎，嗰啲山我同你講，市區都好差，今日市區都會好卡。你而家喺拉薩定喺林芝啫？我而家喺拉薩邊境，喺拉薩附近。林芝我已經走咗，林芝嘅信號仲好過拉薩啊！我今日去嗰個地方咧，足足有20-30隻嗰啲飛過嗰啲嘢，唔可以入山嘅，我都唔知點解啊！你講飛嗰啲係咩嚟嘅啫？即係嗰啲啊！明啊！唔好讀出嚟，我封我啊！有，哎呀，一針打飛機啊！冇錯，就係呢啲咯。打飛機啊，一針。老公啊，我哋冇離婚啦。假如你離咗嘅話，屋企啲咩嘢你都冇噶啦。我做咗咁多嘢，你冇嘥晒啦。而且當時其實你家婆咧唔肯走啫嘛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咁啊你直頭你嫁俾你家公就算噶啦，真係噶，講真嗰句，你嘅家婆又唔肯走。練唔到啊！阿左岸練唔到啊！其實我想問下咧，如果佢冇立平安紙嘅話咧，咁即使佢阿家公拜拜，佢阿家婆係咪都有一半噶？呢個好難講嘅喎，如果婚前財產嘅冇可能嘅喎，分頭先至乜嘢喎？你睇佢有幾個，你睇下佢有幾個子女咯？全部都要啊！佢好似就如果佢家公喎。走咗之後，啲財產全部都係佢哋㗎，因為佢家公冇，即係佢依家喺法定上嚟講咧，佢家公如果依家嚟講走嘅話，唔立平安紙，所有嘢都係佢哋嘅。不如我俾個意見你啊，姐姐。邊個佢哋啊？姐姐啊，姐姐。新抱同個仔定係？唔係有血緣關係嘅。呢個哥哥講錯嘢，啱先呢個姐姐乜嘢飛乜嘢嗰個講錯咗，佢測到。不如咁樣啊，我去我俾個意見你啊，阿姐姐，我俾個意見。阿哥哥你喺邊度啊？佢兩個落咗去啫嘛。你可唔可以連上嚟啊？我係咁樣噶，我覺得咧，嗱，你有3個小朋友，咁咧叫佢俾筆補償你，或者係咧你兩公婆走出去住，然之後咧帶翻阿姨妹。都好慘噶喎，咁樣帶翻阿二妹，剩翻阿大妹咧，同埋阿細佬咧，就喺屋企嗰度咧，就佢哋兩公婆帶咁樣得唔得咧？差唔多啊！佢當時我嘅家公佢都話咗噶啦，嗰個大嘅同埋嗰個細嘅係佢哋湊。假如我都唔願意嘅話，咁我哋啊帶阿二妹，佢俾錢我哋喺外面買一層樓，佢同佢阿媽帶即係我家公同我阿媽帶嗰個大嘅同嗰個細嘅，即係冇離婚咯，離咩啫？屋企咁多嘢咧，離咗咩都冇啦。你阿老公自己心裏邊都接受唔到。其實啦，姐姐仔嗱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你講啊，其實啊呢個哥哥仔你聽我講啊嗱，你啲人停幾分鐘我講。其實你阿媽呢就企喺邊緣嚟嘅，有可能你個老豆同佢講過一件事，如果你最好就服從我，唔服從我呢，有可能你阿媽都走得，明唔明啊？係講咗條件嘅，點解你阿媽贊同呢？係有原因喺入邊嚟嘅，明唔明？我覺得咧就係阿生如輝，我認為咧就係咁樣嘅。咁佢阿媽咧就想賀佢個仔走咗噶啦嘛。冇錯，我梗係知啦，你明唔明啊？咁佢而家生咗啦，佢阿媽咧就諗住，哎呀，又幫襯下我自己個老公係咪？佢就想保留住緊，因為佢有翻多少嘢貨喺度，主要就貨問題。咁呢個姐姐仔咧，我同你講啊，嗱，按照邏輯性咧，就頭先一針講咯，即係補多少錢個老公，等佢散水，啊，等佢舒服啲，反正都唔係自己個老豆嚟嘅。